我會一開始咧就講我哋有5個嘅遊戲嘅，咁大家準備好未啊？人生其實係一場遊戲嚟嘅，人生係嚟做體驗嘅，咁所以喺今次玩遊戲嘅時候，你唔玩，你純粹聽，要體驗嘅時候，我又唔想試，咁你嘅人生係做乜嘢咧？我有一個嘅視頻個標題係：你嘅人生唔係嚟受罪㗎。喺呢一本嘅指南裏邊咧，包括咗5個嘅遊戲嘅。咁呢5個嘅遊戲咧，好快講一次個名。有一個係生命嘅羅盤，另一個咧就係關係嘅重構啊，係大家畫畫嘅。第3咧就係一個豐盛嘅心態，呢個教轉化，呢個亦都係我人生重塑5部曲裏邊第一部曲。我教大家咧乜嘢叫做轉化 （transformation），即係點樣去做轉化。轉化係針對我哋嘅執念。好啦。講到咁認真，又話玩下嘅，再嚟講下。好啊，第4唔係再嚟教繼續內在嘅平靜啊！我哋教呼吸啊，呼吸法咧係我自己。大家知我做咩啊？我都唔記得咗介紹自己。係我喺媒體上面咧，我嘅稱呼咧叫做當當嘅，英文都係當當。咁我自己嘅名咧黃瑞玲，咁大家可以叫我 Sulin 啦。我自己係德國國家級認證嘅社會教育學家。我嘅視頻，我嘅媒體咧係希望透過從呢個心理學同埋行為學咧，分享一啲人生嘅小故事，希望帶俾大家正能量。好啦，第5個嘅遊戲咧就係叫做未來嘅藍圖啊！我可以咧用呢5個嘅主題咧講1年嘅書，喺大學嘅講堂裏邊講。但係今日用3天嘅時間，每晚2小時，講唔講得咁透徹咧？一定唔會嘅。但係講唔講得到有效咧 ？efficient，我哋唔係下下都講 effective，講唔講得晒？講唔講得有效？能唔能夠去帶到一個影響力出嚟咧？我認為係可以嘅。2個原因，第一就係頭先我講喺而家我眼前嘅所有嘅觀眾或者參加者，你哋有咁嘅質素。第二，如果你人生夠痛嘅話，你會願意行一步啦。第3，我對自己嘅信心啦，係啊，好啦，咁啊，基於呢3個原因之下咧，只係有一個條件嘅，就係大家要試咯，容許自己可以有一個重塑人生嘅機會。因為我嘅觀眾裏邊咧，主要就講3個問題嘅。第一，關係嘅問題，所有嘢都係關於關係嘅，人際嘅關係、家庭嘅關係、親子、子女、親子、工作、環境，即係你同周圍嘅人。係啦，你朋友之間嘅關係，又甚至乎你同自己嘅關係，全部都有啲嘅卡點，卡點即係一啲阻滯，又或者好似輪迴咁樣，會翻翻轉頭，又再重複出現。係啦，呢個係關係上嘅。第2個咧就係關於自己嘅豐盛啊。我哋活到呢個年紀啦，過咗50啦，係咪大家未過50嘅就直接打你個歲數出嚟？有一位觀眾同我講啊，我4字頭嘅啫，但係我都覺得睇你嘅視頻都幾受益咁啊，咁就令到我而家開始去講咧，我哋踏入中年啦，好嘛？咁樣令到大家個中年嘅感覺會好啲咯，係啦係啦。咁若果你話我實際就過咗半百，但係我嘅心態都係34啫，咁你咪打34咯，係啊，我又唔需要去驗證你嘅年紀係咪真實嘅，你覺得係就可以啦嚇。我想講咧就係，我哋已經準備踏入半百，或者人生已經去到我哋嘅下半場，我哋仲剩翻幾多時間啊？觀眾同我講咧就係話，其實我哋係倒數緊嘅個日子。既然我哋知道時間係有限，過去你嘅人生為咗他人，你付出咗好多，你得到嘅回報公唔公平啊？合唔合理啊？如果你都能夠去接受，去捱得過，咁我就想問多一句：嚟緊嘅下半場可唔可以好啲啊？我條命係咁噶啦，點都好啦。如果仲對人生都仲抱一啲嘅希望嘅話，我相信你係冇嚟錯嘅今日。因為我自己人生咧，我可以講你睇我好，我睇你更好咯，得唔得？呢句說話邊個人同意嘅係？咁你就打個睇字或者個眼字，因為我成日都淨係叫大家打1或者2咧，我之後喺度攣翻大家嗰啲留言咧，我 match 唔到我係問緊邊個問題啊？咁你就講個睇字，係啦，即係睇到個睇啊，係啦。咁你話啊，我都睇到嘅 watch look 咁都可以咧，咁我就知啊，我哋講緊呢樣嘢係啊。我哋只係希望咧，嚟緊嘅下半生，如果前半生係好精彩嘅話，我希望更精彩咯。前半生你講得出呢個字夠啦，咁我希望你能夠重塑你嘅人生咯。係啊，大家外邊都可以睇得出我有些少抑鬱症啦。大家得唔得噶？睇唔睇到噶？你哋唔使打答案啦，呢個係啊，因為我都好真實咁樣承認咗我自己嘅精神狀況、身體嘅情況啦。
食藥嘅時間咧就而家暫停咗嘅，係啦係啦。咁就頭先好流暢咁去講，而家講到口窒窒就係頭先好流暢講，係我自己係德國國家級認證嘅社會教育學家，我用心理學同埋行為學，叭叭叭叭叭。但係我可以喺鏡頭面前話俾你聽咧，我都用呢一個字同自己講嘅，夠啦，要沉鬱要抑鬱嘅時間夠啦。所以咧，你仲想浸到幾耐啊？唔願意俾人睇到，唔願意俾人去理解，唔願意，唔願意，乜嘢都唔願意。你有我向下沉，有我向下沉。我真係成日都形容自己好似沉咗落個大海嘅海底。係啊，你俾我沉落去啦。咁但係我發覺我好難去彈翻出嚟啊。咁但係同醫生去講嘅時候咧，就係你一係繼續食藥啦。哇！呢一句說話，我更加想講夠啦。德文大家學啦嚇嘅 look，我就冇咁強嘅把聲音嘅 look，即係鵪鶉咁樣，夠啦夠啦夠啦。咁所以我開始叫自己要浮翻上水面。咁大家如果有留意到我一啲嘅視頻咧，喺 source 嗰度有嘅，你哋可以睇下，3分鐘就睇完嗰啲咧。咁我話我自己想浮翻上水面，我唔想再喺呢一個海底裏邊下沉。我想講夠啦。前半生夠啦，後半生我希望係豐盛嘅。所以剛剛喺抑鬱症呢2-3年嘅時間，最激烈嘅呢2-3年嘅時間咧，我就開始咗拍 YouTube 啦，開始咗做一啲我從來都唔會做嘅嘢，學投資啦。大家都知啊，頭先做咗嚟嗰幾位助手啊嚇，咁你睇到我一啲嘅準備，咁啊仲有人喺度問咗我少少話，喂，而家個市好波濤洶湧喎，你有咩睇法？咁我就唔覺意咧，我又走咗去睇下呢一個美股嘅情況啦嚇，咁啊好開心喎，特斯拉衝上呢一個歷史新高啊，翻嚟先啦嚇。當我發覺我自己講夠嘅時候，我人生開始出現咗好多新嘅一啲嘅改變。如果你嘅前半生都有一啲唏噓慨嘆，令到自己好似冇氣冇力嘅話，我唔想你再白走你嘅人生。呢個係我做心理輔導一個目標。我唔希望我嘅個案，我嘅求助人，佢一次一次喺個漩渦裏邊拉落去。咁所以做乜嘢啊？積極啲嘅，第一，今日大家一齊做呢一個嘅心理學嘅練習。點解唔可以容許自己去做一啲新嘗試？你以往睇嘅 YouTube 睇嘅視頻，都係睇完就算嘅。當當嗰啲唔係嘅，當當嗰啲咧係會得閒會問下你，咁點啊？你而家又做咗啲咩新嘗試啊？係啊，係啊。第二要去學一啲咧，你自己覺得係需要，但係你一路都冇時間俾自己去學嘅嘢。咁呢一個咧係愛自己嘅方法。第三，要跳出呢個舒適圈。係啊，講到第三嘅時候咧，大家好多時咧就會拍手，哎呀，好犀利啊！你可以咁做，你可以咁做。我就會問一句：你唔得咩？咁佢就唔出聲噶啦。嗰個係邊個咧？好啦，我今日再講下啦。頭先講咗咧，我哋有5個嘅遊戲啦。咁今日講我聚焦翻今日啦。今日嘅內容咧，我都好有安排嘅。我會用第一個遊戲，如果時間許可咧，我想玩2個遊戲嘅。咁跟住咧，我亦都會介紹下我嘅助理主持啦。佢叫做表哥，見唔見到啊？表哥係啦，應該見唔到嘅。咁表哥咧，如果大家熟嘅話，你哋都可以幫我介紹嘅。表哥係邊個啊？咁即係唔係好熟啦。咁我唯有我介紹啦。表哥係一個人嚟㗎，咁真係我表哥嚟嘅，即係我親戚，咁就叫表哥啦。咁咧，表哥咧佢份人咧係窮人主義嚟嘅，係啦。窮人思維同埋富人思維最大嘅分別咧，就係窮人思維咧係諗緊點樣去賺錢嘅，係啦。讀好書，跟住出嚟做嘢，揾份好嘅工作，穩穩定定打工打到退休，係啦。咁呢個咧我哋叫做窮人思維。咁而富人嘅思維咧就唔同嘅，富人嘅思維就係諗緊錢生錢。係用時間去幫佢賺錢，而窮人嘅思維咧就係用時間咧去換金錢。所以我1分鐘係可以賺到5蚊嘅，咁我就工作1個小時，60乘5係幾多啊？係啦，咁就可以賺到呢個金額嘅。咁你哋自己問自己係咩嘅思維啊？第二，咁窮富思維仲可以好多嘅，大家喺網絡上可以睇到啊嚇。咁啊表哥咧亦都係一個咧中意咧係去構想，好多諗法㗎。喺生意上面會有啦，喺人際關係上面會有，係佢嘅諗法咧係絕對正確嘅，同埋係好美麗嘅。咁而佢只係一樣嘢欠缺咧，就係行動。係啦，第三咧，佢個特色咧就係好多事情咧擺喺佢面前咧，佢會先諗咗負面情況先㗎。例如做 YouTube 啊，做 YouTube 你咩人嚟㗎？拋頭露面。
冇晒私隱。OK，啊呢個係表哥嚟㗎。咁不如學下投資啦，用啲所謂閒錢去投下資啦。表哥又出嚟，所有喺投資，尤其是股票，只有輸錢㗎咋。嗰啲有錢人就係咁樣呃晒你啲錢，食晒你啲錢，你都傻豬嚟嘅，都幾痛嘅有時打得我。表哥係邊個人嚟嘅咧？表哥係過去以前嘅當當啊！我以前都係咁樣咧，無限去攻擊自己嘅。我雖然話自己，但我都讀過些少書，即係都有讀書嘅受教育噶嘛。咁但係呢一種嘅思維去攻擊自己啦，嗰種嘅我用我自己多勞多得，諗住用我嘅生命去換，用我生命嘅時間去換取我嘅財富。咁我就去打一份好嘅工。結果你哋有冇睇我嘅視頻啊？打到我半嗰份工，即係你知我哋做咩？做心理輔導啊嘛。有陣時孭起嗰個嘅求助人，哇！真係孭到我半夜出嚟嘔血。係嘔血，真係嘔咗一嚿咧，好似彈簧嘅血咁嘅血塊出嚟啊！半夜啊，第二日翻唔到工啦，走咗去，即係講，仲要等到第二日先去睇急症啊！嚇，係啦，咁啊打電話翻公司啦，講老細講咗句，你都唔係一個好 commit 嘅人嚟噶，哇！眼淚在心裏流。收咗個電話之後，我有個學生打電話俾我，即係佢問我關於功課個 project 應該點樣交。通常都係想問我可唔可以遲少少交，因為佢有個好好嘅 idea 想寫出嚟。啲學生真係好叻㗎，即係佢交唔到功課，佢會解釋俾我聽。你都想我交一份真係好有料嘅功課㗎嘛？阿黃教授係咪啊？咁瞓緊喺病床，眼睛望緊上面嘅白色天花板，吊住啲鹽水。我個電話我都唔想接，但係結果我接咗。我同個學生話好啊，好啊，可以。跟住就收咗線。個學生問你好唔開心啊？聽到我呢啲唔交功課，我話唔緊要噶。跟住佢覺得佢好驚啊，咁佢就收咗線啦。我好記得喺嗰日醫院就係傾咗呢兩個電話，咁我就問我自己為乜嘢啊？為咗使命咯，為咗使命咳到嘔血，為咗乜嘢啊？為咗個學生明知佢喺度講緊大話，又要俾佢過關，為咗乜嘢啊？我都唔知為乜嘢，但係我覺得自己好唔錫自己咯。係啊，咁而家又仲跌咗落去抑鬱症，咁跟住個情況開始，我拍 YouTube，大家就開始捉到我啊！佢原來要搞呢啲嘢嘅，令到自己開心啲啊！有陣時傻傻地，有陣時啲事情唔好睇得咁着緊。咁呢啲我唔再講啦，因為大家開始接觸到我嗰個視頻嘅嘢。咁我介紹咗我個呢3日裏邊嘅安排咧，會有表哥同我一齊做主持啦，所以有陣時你會睇到咧，我嗰個精神狀態咧係好澎湃嘅。無端端表哥會出嚟嘅，呢個亦都係觀眾朋友話俾我聽咧，即係我有啲課程嘅學生都話俾我聽，佢話有表哥呢個角色幾好嘅，因為佢哋唔能夠喺網上即時提問嘛，咁表哥咧就會將佢哋心裏邊嗰種嘅諗法咧就提出嚟。咁如果你哋有表哥呢一啲對話咧，麻煩你打出嚟，或者喺我嘅視頻度講出嚟，咁我就知，咦，我哋又可以拍個視頻關於當當與表哥。好啦，講咗呢一啲嘅鋪排啦，咁大家唔知嗰啲紙筆而家準備成點咯喎，咁啊〜咁咧，我今日呢3日咧，我哋講3個字嘅啫。我每次都要走入去個留言區度望一望大家啲留言啊嚇，咁所以又俾少少時間，大家攞定紙筆出嚟啦。如果有咧，就攞埋嗰個嘅指南出嚟，係啦。點解咧？有陣時我可以睇到留言嘅，其實，但係而家我就睇唔到喎。啊，我知啊，我將個留言擺咗超大啊。OK，好啦。望一望先啦嚇，嚴重咁樣吐血啊，其實曾經係嘅，但係就吐咗一次咯，命大啊，所以你哋話我唔夠氣，可能係咁樣嘅原因啦嚇。GELOOK 係咩意思啊？Get look 係咩意思啊？我都唔係好識嘅，你哋啲英文啊嚇。當當你好值得豐盛，係啊，多謝你啊。啊，睇到啊嚇，OK，look 好啊。好啦，咁啊，跟住咧，我就即刻開始咯喎。我先用我嘅 PowerPoint，因為你哋如果係有指南嘅，你就寫 book，book，即係有本 book 喺手，即係你可以寫街都得嘅。咁寫 book 啦，大家容易啲嚇。咁啊，或者寫個書字，咁我就大概知咧，你哋有書喺手，你話喺網上電子版都得嘅。咁起碼你自己睇到，因為啲文字我放 PowerPoint，我試過個效果咧，都唔係叫做好理想嘅。好。望一望，而家咧我就應該係放緊個 PowerPoint 出嚟嘅，大家係咪都睇到？咁喺個 PowerPoint 裏邊咧都睇到有個幾靚嘅人嘅呢個形象，因為化咗妝，見到嘛？咁我開始咯喎，如果大家即係呢個紙筆墨硯都搞掂嘅話，好嚟咯
我用 PowerPoint 好好嘅，因為我有個黑板仔咧，我自己可以同大家寫下字，見到嘛？咁咧就而家開始啦喎。好啦，呢一本嘅人生重塑裏邊係啦，有提子嘅，大家知道提子係咩意思啊？知道提子係咩意思嘅，可以打一個形容詞係咩嚟㗎？提子點解我呢一份嘅指南全部都用提子做我嘅外觀咧？好，咁如果大家有咧，因為我唔記得整個頁碼喺度啊，個 page 啊，你哋自己數啊。我呢一個嘅指南咧，我同你示範一次點樣去用，跟住我再講出嚟個重點係啲乜嘢。其實個重點咧嚟嚟去去都係兩個字嘅，就係你要有耐性，同埋你要有個空間俾自己，得唔得？呢個係用呢一本指南嘅一個方法。好，上邊咧有成3版嘅文字咧，係講咗俾大家聽點樣可以用呢一個指南嘅。喺呢度我唔讀啦，我好行動派嚟噶嘛。好，咁跟住咧個畫花咗嘅畫面。好，咁跟住咧我就同大家去睇下咧，就係你哋做咩畫花咗我個畫面啊？可能唔關你哋事噶嗬，唔知點解咧。改唔到嘅，由佢啦。好啦，講咗呢5個嘅遊戲嘅名啦。咁我而家就首先馬上開始咯喎。咁等大家咧去體驗一下。咁而我哋今日嗰個內容咧就係一陣間我都會去回應下咧觀眾留言咗俾我嘅，佢希望我可以有一啲回應俾佢。而呢個回應咧係大家都可以喺當中學習，同埋我哋點樣去睇從呢個心理學去睇我哋人生裏邊一啲嘅交叉點，好嘛？同大家亦都做呢一個心理學嘅面對面嘅遊戲，係啦。咁呢個係紙張上嘅遊戲先。好啦，第一個咧就係人生係一個嘅生命係一個嘅羅盤嚟嘅。咁你就諗下你個生命咧就好似攞住個羅庚，咪叫羅庚羅盤咧，即係俾你一個東南西北嘅方向，應該走邊一度走邊一度咧。咁呢個咧都係你去搞清楚你走嘅方向係咪你嘅人生嘅價值取向嚟嘅。譬如咁講，有一個嘅足球員，德國好中意足球嘅，咁踢波，佢去踢波嘅時候，如果係冇龍門嘅話，咁佢應該向邊度走咧？向前方走定係向後方走？如果係冇一條 finish line，即係冇呢一個終點線，你跑得好快，你跑得好遠，你跑得好搏命，但係冇呢條終點線俾你去衝，咁究竟你走向邊個方向？所以有陣時唔係你唔努力，唔係你嘅天生嘅條件唔夠，唔係你嘅際遇唔好，而係冇咗個目標。所以我哋人生要有一個羅盤。今日已經係2025年12月，喺呢一年過去嘅12個月，你個羅盤你有冇揸得穩？喺過去嘅10年，你個羅盤個方向轉咗幾多次？喺過去嘅30年，由你冇羅盤喺手，即係好年少無知啊吓，到你有羅盤啦，你人生有冇唔同啊？好啦，講咗30年啦，同大家調理咗30年嗰種嘅經歷啊嘛。好，喺第31年2026年嘅時候，你願唔願意攞翻你個羅盤出嚟，吹走啲塵去？第二，你願唔願意去使用？有啲人有係要嚟做裝飾嘅，但係你願唔願意去使用？跟住喺第31年裏邊行動得嘛？好啦，我哋咧就講一講我成個嘅3日嘅安排咧，我會講呢3樣嘢嘅。識唔識發音啊？大家第一個字、第二個字、第3個字，我講一次咯喎，一齊講啦，不如羅清行。羅咧即係燒燶嘢。頭先我咪講俾大家聽，你早嚟嘅時候我播咗段片咧，我今日煲湯啊。通常我有啲好緊張嘅嘢要去做，好似而家要準備同你哋見面嘅時候咧，我好緊張咧，我唔知自己做啲咩嘅時候，我就會去煲湯，同埋攞部手機玩下，輕鬆下。咁攞手機一開咧就係我嘅股票戶口嚟嘅。咁我睇佢彈緊出嚟嘅時候咧，我心諗就賺幾多啊？賺幾多啊？今日啲錢點使好咧？賺幾多啊？你哋唔好覺得我喺度炫耀自己啊！我只係喺度豐盛自己同埋穩定自己。我望下睇下望唔望到今日呢2日有觀眾咧發電郵問我咧，喂，個市好波動啊，好波動啊，好波動啊，點做啊？跟住又問下我你有冇操刀啊？咁我好喜歡去同大家有呢啲嘅互動嘅，因為真係好豐盛咯，係啊，真係會覺得好實在。你賺到嘅會好實在，你輸咗嘅我就有時會睇我嘅眼光係點樣咯。我想講咧就係今日呢3節嘅課程，我會講落嘅地方。我頭先一開始講，我唔係大家眼中睇嘅贏到喺起跑線之前，又或者好成功。當你好叻啊，你好專業啊，你好10個形容詞啦，得唔得？全部都係 wonderful 嘅。
但係我人生唔係咁咯。咁而我好想就係跌咗落坑嘅人，唔係我自己跌咗落坑嘅經驗，我話俾大家聽，可以點樣避開呢啲坑。如果跌咗落個坑裏邊嘅時候，我話俾大家聽，我點樣爬翻上嚟。爬完上嚟又跌翻落去嘅時候，我又話俾大家聽點樣可以有不死嘅精神。跟住第三個步驟就係行咯，要做喎，action taker 先至係我人生嘅一個證書嚟㗎。我有兩個嘅碩士學位，有兩個嘅 bachelor，跟住好多嗰啲嘅文憑，好多嗰啲嘅證書。如果你睇過我嘅視頻咧，就去講梁振特首，即係前特首梁振英女咧，林齊欣啦過身嘅時候，我好大嘅感受，因為應該都係精神或者心理上出咗好大嘅衝擊，令佢做咗人生呢一個嘅選擇咯。我每睇到呢啲嘅新聞嘅時候，我有陣時都會睇到自己一啲嘅影子，同埋有啲毛管動嘅。點解我今日在世咧？因為我有一個字母擺低嘅就係呢個行字咯。係啊，喺水底度爬翻出嚟都係行動，走出嚟做 YouTuber。曾經每一個晚上喊到枕頭都濕晒，第二日正常翻工喎。跟住我有句說話，跟住個觀眾覺得好感受好深，佢又喊咗出嚟。我眼淚都未抹乾，就要走入去我嘅會客室見我嘅求助人，去再聽佢人生有血有肉嘅故事。大佬，阿黃姑娘都琴晚先至喊完抑鬱啫，其實我都好想有個人，我走去同佢講，我晚晚都喊。但係當我做 YouTuber 之後，我跳出呢個舒適圈之後，我又晚晚喊。而家對住2萬人、2萬個觀眾，日日喺度笑，仲要笑到傻，仲要笑到覺得唔會發生喺我身上嘅。表哥我講過嘅，投資一定會損手爛腳嘅，呢個係我以前嘅諗法嚟嘅。而家我嘅投資唔係穩定持續可以增長。冇花冇假，你哋睇到我嘅嗰啲視頻裏邊去分享我嘅 cap 出嚟嘅圖，唔係吹噓嘅。上過課嘅人都睇得到咧。點樣1個月做到，3個月做到，6個月做到，1年做到，2年都做到嘅話，就呢啲就唔係靠幸運咯。咁所以羅清行係我今日呢3晚同大家講嘅嘢，亦都大家攞住呢3個字去檢視一下你嘅人生，你有幾羅啊？同你做個比賽嚟，比下邊個夠羅好嗎？佢唔係正能量咩？當表哥出嚟，你又話正能量，正你個頭啊！你咁樣同人講咁多囉，又講到自己死過翻生，又講到自己，我有時真係會咁樣啄自己同埋打自己噶。但係我同表哥淨係講一句，我而家仍然健在，梁齊恩不在啦。Doctor Williams，世界上首屈一指嘅抑鬱症專家醫生，死於抑鬱症。Doctor Williams 不在啦。佢救咗喺佢嘅研究裏邊啊，千幾個嘅病人喺抑鬱症裏邊徘徊，仲係重度抑鬱症，係藥物已經救唔到嘅人咧，喺佢手上做佢嘅手術，用佢嘅方法，不入侵性嘅方法治療，救得翻，保得住佢哋條命。但係 Doctor Williams 死於抑鬱症自殺。當當表哥，表哥，好，翻返嚟我哋個羅盤啊嘛。咁既然大家今日嚟得到，我睇下大家有冇聽完之後走晒先啦吓。好，今日嚟得到呢一度，大家唔容易，係咪啊？有幾多次曾經想放棄過，唔好講生命，放棄過呢段關係，放棄過賺錢，放棄過自己嘅專業，放棄過自己嘅尊嚴，你走到今日係咁多。好嘛，咁我哋攞翻自己個羅盤出嚟咯，羅盤啦吓。喺呢個嘅練習裏邊咧，我就想講，我哋每個人咧都有自己嘅核心嘅價值嘅。如果你唔清楚，你唔知你自己珍惜嘅，你重視嘅係啲乜嘢，你擺唔清個方向，呢個係一個阻礙我哋向前嘅方法。第二，你知道，但你冇做一個嘅排序 priority， 你就唔知咩重要，咩唔重要。咩嘢要緊張，咩唔緊張，即係 urgent 同埋 importance 呢兩樣嘢，你哋學過人生4象限噶嘛？嗱，我講得好快，如果你唔清楚，你寫低咩人生4象限，你就寫不明白4個 quantum， 唔明白呢個，可唔可以咁樣寫得到咧？重要急喺呢度，我哋畫一個好似四方格，呢個又唔急又唔重要嘅，呢個好重要，睇唔睇到好重要？但係唔係好急嘅，呢一個呢度1啦吓。
呢一個係好啊，呢一個二啊嚇係好重要但係唔急嘅。跟住第三個係好急嘅，但係唔係好重要嘅。大家學過嘛？呢個第四個又急又重要嘅，又急又重要嘅係乜嘢啊？阿當當而家煲緊湯，唔好意思，我去睇翻煲湯係咪煲燶咗先？係咪好急啊？係咪好重要啊？咁所以俾少少時間講笑啫。其實已經煲燶咗噶啦，但係我已經熄咗火。又急又重要嘅，另外有啲係又急唔重要嘅，突然間有電話響，舉個例係咪啊？鈴鈴鈴，跟住你就當當，喂當當，跟住佢就同你講，係啊，我銀行打電話嚟啊，誒咩事啊銀行啊，我有個計劃想推廣啊，唔使啦，係咪好急啊？但係唔重要嘅對你嚟講，有啲嘢係好重要嘅，係好重要嘅，但係唔係好急嘅，例如係啲乜嘢啊？睇當當視頻嘛，係咪先？咁佢無端端 po 出嚟，哇，好重要嘅，但係我要去咗廁所先，我又要翻工，我又唔得閒，咁我唔做唔得咯。咁啊，你話要我做呢一樣嘢係好重要，當當我知道跟你學習呢一個心理學好重要，但係我有啲其他嘢想做喎，係咪啊？咁係啦，有啲又唔急又唔重要嘅係啲乜嘢啊？唔急又唔重要嘅，其實佔大家好多嘅時間嘅。你每朝起身，你幾多點起咗身幾多分鐘之後，你個手機不離手啊？嗰啲時間重要嘛？你唔覺意唔覺意，本來你去廁所2分鐘去完小便，但你用咗20分鐘，咁嗰啲嘅時間你做咩㗎？係咪啊？係一啲唔係好重要又唔係好急嘅，但係覺得好爽嘅。我哋人生就花咗好多時間喺呢一度，得嘛？咁所以我哋要去知就係究竟係啲乜嘢對你嚟講又急又重要啊？如果學過呢一樣嘢，呢個時間管理嘅人咧，應該可以話到俾我聽，又急又重要嘅係第幾個啊？第二個象限，我睇下你哋有冇人答到我嘅。哎呀，我未問呢個問題啊，好快講咗。菩提本無樹，明鏡亦非台，本來無一物，何處惹塵埃？識得講，你做唔做到啊？我讀你個名出嚟先得。我又咁樣撳啊，死啦！又唔識讀，聽你個名咁鬼難嘅。係啦，EG2唔識啊，唔識啊。啲英文好難啊！而家對我而家德文好犀利㗎嘛，講笑啫嚇。第幾個象限重要啊？又急又重要嘅係邊個啊？1、2、3、4係啦，不過真係唔係好識得分係啲乜嘢係重要同埋不重要嘅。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日嘅主題。第幾個象限重要啊？我已經講出咗啦。第二個象限重要，你做一啲好重要嘅事，但係唔講急嘅，例如係乜嘢？人生嘅計劃，2026年你人生嘅計劃，哇！你有成年時間。唔急嘅喎，但係咪對你人生嚟講好重要啊？係咪好重要啊？考試聽日要考試，今日溫書，呢個又急又重要係第四。你哋隨便問我一樣嘢，我可以同你去分析嘅，即係是但啦。去廁所肯定係急嘅，但係咪重要咧？未必嘅喎，你可以忍得到。我哋呢個年紀忍到嘅喎，我都可以仲忍1個小時、2個小時，因為我呢度經常要坐長途車，咁啊冇廁所喎，又唔想隨便停車喺棵樹度去廁所。我先生嗰啲咧，我屋企4個男性㗎嘛，佢哋全部都得嘅，即係停低架車，跟住就 P P 4個人、3個人喺度 P P P，咁我就喺架車度等幾時有廁所咧。咁呢啲大家可以諗得到嘅，又重要又急嘅，我有一個字咧。詞語就係嘅，凡係關於計劃嘅，呢個係又重要又急，得唔得？喂，我哋今日話玩遊戲啊，個羅盤咁耐都未講到，又要答咗你條問題先。修補一段嘅關係，修補一段重要關係係又急又重要。咁睇下你嗰個關係對生活嘅功能嘅影響有幾大？喊到傻咗，喊到情緒低落，喊到要割脈嘅，咁呢個又急又重要，得唔得？你喊極，佢都唔會翻嚟噶啦！呢一晚2個禮拜都唔翻嚟，又或者你喊極，佢都唔覆你手機嘅，或者你喊極，佢喺佢眼中你係隱形嘅。呢啲唔係好重要，但係急嘅，可以做咩？做心理做婚姻輔導。如果想挽救婚姻，係雙方；如果係單方嘅話，做唔到婚姻輔導嘅，得唔得？係啊，婚姻輔導係需要2個人共同參與嘅，呢個係我哋去做嘅一個原則。除非你嘅另一半係嚟自元宇宙。你同一個元宇宙嘅物體做一種神交咧，就另計嘅。如果佢只係一個地球人咧，係要咁樣。咁如果只係得你一個去想願意去挽救婚姻嘅話，做唔到心理輔導嘅。